wide open，冇乜一排唔係幾識玩。4-2啊，啱好似係。8 medium。出界。反應個圖度就細個。然之後咧，反應個圖出去啦，即係你近少要入場。就係個太輕就我有你企3打1，可以啊！哇！我想講你咧，你唔知想做咩事咯？係咯，我屌你啊！啊！笑咋，唔好真係賺好 fit 咩？開心咗未？我以為你有嘢點鳩我咯。但係都有下會人咯，嗌你嘅時候。你嘅話就係後欄飛，唔可以，其實佢話哈路緊我話，好瞄嘅。唔係啊，冇咩啊。數住落。哈路。平時我哋飲啲水咧係凍，而家飲啲水係熱嘅，好啱㗎。即係你最呢啲場打唔打？咁又唔係唔係要落場嘅？要俾落場嘅。做工！你好唔好意思輸咯？今日幾多？你啱啱喺上面都假裝好啦，即係俾人喺度屌我隻手喎，咁樣好啦。而家同我講冇用嘅，你撞人啦。冇人撞你，自己主動啲。撞埋去，真係空前。確定係打緊呢個運動嘅。嗌咗先勾過去，嗌。邊個？咩啊？爸爸邊個嚟啊？你守唔到嘛？你守到，你守唔到佢。但係正常，我想問你有幾隻嘅？唔係，我覺得有嘅。有啲人想守佢嘅機會都冇啦。即係佢話守唔到嗰個人，咁有邊個守到先？咦？側田都係喎，側田都係。咩咩啊？即佢個頭係人哋個波嚟，撞啫嘛。3cm，我諗分多啲都仲得。你有邊度係3cm距離？我身高啊！角拉長。上圍下圍即係夾埋1.5cm 1.5cm。邊個啊？邊個啊？等陣側條射波，你全部一齊咁。流星。祈禱啦，祈禱。8 medium，26個人，1個窿。好明顯唔係啦，呢個叫講笑 Wendy 知喎，呢個叫。佢話係喎。哇，家豪，好啊，家豪啊！哇！有冇帶標啊？計咗幾多公里啊？咁樣衝幾多公里啊？應該就3日。26 medium，咁都唔吹啊！太差啦！好彩啊，就係啱啱咁樣佢吹我吹到癲啊！不過都抵吹嘅我都。哇！我覺得羅君仲有嘢同你講啊！加油！63號係咁其實冇問題啦。
佢同13個。乜嘢啊？聽唔明？佢打卡㗎佢。13一個咯，10幾個。哇！咁都接唔到啊！穩咗。10號變成10號再射。不嬲都有。我唔係㗎，我家陣要聽講。倒馬車啊！得啦，哇5號 medium， 13medium， 13再藍。即係好似話君仲嚟過做，咁就應該講。唔可以。唔係啊，阻止咗全部嗱，即係佢做啦，我做。你背個波係咁正常咧，人哋會傳俾佢㗎。咁佢咪好易拎到咯？但係如果我咁樣嘅話咧，咁我咁樣一半，因為唔係出邊都唔會俾佢咯。係啊，所以就冇得無限條，都係唔明。唔明就等陣由佢，等陣試下咯。但係唔可以喺後邊拍就冇到咯。就前邊就唔係拍真人波，就攞晒個波㗎咯喎。前邊都拍真人嘅波。冇咁大動作咯，溫柔啲咯。等陣佢又吹你啦。你遮晒佢。沙灘係啊，唔係係沙灘咯，但係呢個係 mini 版嘅沙灘，我哋有沙灘。即係你哋嗰個係最大，即係悉尼沙灘入邊咯。譬如當直接攞個沙灘。知唔知地標嘅啦？夾我啊！嚟啊！正常先，當個波喺阿樂兒度。如果呢一下，我係啊，你直接傳。咁我防守嘅時候，我咁樣集咯。咁為咗球，我咪嗌你傳我嘅手嘅。係啊，就係因為佢喺我呢邊啊嘛。係啊，傳唔到咯。嗰下就算有人咁樣集住，其實唔會守得死你嘅。有壓力。但係呢一下，你唔好下下讓俾佢。如果佢咁啱傳到，咁我係零風險。係啊，但係其實就係個波，佢一喺呢邊接到過嚟，佢就可以順勢轉身，咁我就守唔到佢同條柱。即係揀愛條柱咯，係啊，愛條柱，佢哋都唔會做助，唔係啊，佢冚助啊。即係以後你唔需要好似我哋咁樣集晒出嚟嘅，你半邊身，有一隻腳喺佢後邊嘅。佢會有雞 wing 喎呢度。集太多嘅話，唔係集太多，係啦，咁我咪守唔到。咁甚至乎佢轉身射嗰下，你一定好急去守翻佢，就係啦。咁所以係啦，一半㗎，咁樣。佢好嗨，亢奮晒嘅食佢。咁查佢右手嘛，跟住咁集啲手嘅右手咯，咁啊左手咪走咯。背啲人拉佢揼頭小子。好事。所以又翻個波。MMA 咁啊！哇！飛有 wing，佢企唔穩，佢 wing 浪射。我都企唔穩先。射得。我坐嚟走場喎。左旗加油啊！走波左旗唔好寒背。係啊，隻腳冇得拎，左旗同埋實要佢哋左旗唔得隻腳攞嗰度。嗱，射得，好波左旗。佢啲腳都未叫緊射。21男。好難。哇！左旗好勁，左旗。有四唔係我嘅咩？所以咪話咯，你拎個波咧，點都射得㗎啦，企穩，點都射得㗎啦。跌親下次小心啲咯。跌親睇睇有冇咩問題嚟㗎？呢個係。你要做翻呢啲未必㗎。起得。個好旋喎，彩旗啲波。3的爸爸。
唔係打咗，一開始頭半節咯，跟住半節。而家俾你打多啲咯，喺度話冇得。打俾你打10，大佬喺度話唔出，已經出晒。大聲真係會有。冇嘢。合球，我依家就推廣大使。黃牌，手防守。有牌2分鐘嚟打。我榮少，好嘢啊榮少！好細做隻牌啊！靚仔啊！唔可以手開波。哇！坐旗，喂，坐旗，我坐旗。係咪嗰球入咗佢就可以入翻嚟？係啊，我而家3分鐘，2分鐘。我坐旗，炒啊！好型啊！坐旗，波就可以入翻嚟。坐旗唔好笑，坐旗。領直條腰啊！坐旗唔好笑。定係做咩想講嚟啊？你唔好理佢啊！三個唔可以啊，上半場嘅。換咗人啊嘛。哇！坐旗！哎呀，幫坐旗啊！坐旗贏晒！哎呀，坐旗加油啊！喂，依家冇女仔換喎。幾個入歌 Mia。入波！坐旗啊！2分俾坐旗啊！坐旗拎完之後再大掉啦！哇！坐旗回防得好快喎！坐旗要2分啊！坐旗！哎呀，俾坐旗啊！哇，好勁啊！坐旗！冇啊！2分啊！坐旗！俾坐旗啦！坐旗起得㗎！坐旗！唉，慘！坐旗有啊！俾坐旗啊！頭級走旗。哇！佢哋暴風輸唔係落暴風輸咁，真係嘅。做咩？坐旗搏2分啊！真係搏2分啊！喂！睇分啊！起啊！俾多一球仲夠喎！拎啊！哇！黑手。蚊死！係我覺得係。哇！30秒，坐旗唔係。哇！有冇搞錯咁打坐？你咗老婆啊？太禮讓呢個。喂，坐旗，2分啊！坐旗2分啊！搏2分啊！2分，起1分，加油啊！暴風贏㗎啦，唔抵啊嘛，贏得。暴風贏。哇！坐旗好波啊！坐旗，哦！仲要嗌啊！坐旗好勁啊！好型啊！坐旗，好想做個波啊！做錯嘢嘅波就太細。喂，你真係大！哇！有劇喎！暴風贏4-1。啱啱佢入咗一個。好多人都唔中意佢嚟㗎。你俾錢我就中意你㗎啦，我。